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賽馬108。今次嘅賽事咧就係編排咗有11場嘅，有2場泥地、9場草地嘅賽事。估計嘅天氣就正常返啦，應該就可以順利進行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先聽一聽咧祖馬龍同埋 Double 嘅錄音心水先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賽馬108，我係今集嘅嘉賓 Double。今次咧沙田賽事咧有11場咁多，咁我就會揀第9場咧同大家去研究下嘅2班1200米路程。咁我會揀到咧4號嘅武林密碼先啦。咁啊，何澤耀策騎啦，靚檔2檔。咁其實咧呢一組嘅賽事咧，除咗沈澤成出1匹之外，咁各個馬房咧都出2匹。咁啊各有部署啦。咁我就揀咗武林密碼先嘅。咁佢試咗個閘咧，其實都試得幾靚㗎。佢跑到一半都已經透出咗㗎啦。咁啊輕鬆過終點啦。咁所以我會揀佢先。咁其次咧，我就會揀翻8號嘅人和家興。咁啊，今次阿潘頓咧都試過一匹馬噶啦。咁啊6檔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匹馬咧上次咧就一班嘅時候咧跑，我就當係熱身咧就抹咗佢嘅。今次落翻2班跑，其實佢喺2班嘅成績咧就係好穩定嘅。咁啊，希望佢會有翻啲位置。咁第3匹咧，我就會揀6號嘅好有心得。咁其實呢匹馬咧，其實佢試過2次閘，咁有一次咧俾班德麗試嘅。咁班德麗就後上，咁佢後上個姿態咧都幾凌厲啦，咁佢湧一湧就上啦，就上咗嚟。咁而且咧好有心得咧，咁之前再試到個閘咧，俾阿黃志雲試嘅，咁都係放頭。咁我諗今次阿希斯嗰個策略揾翻阿班德麗咧，都係選擇後上去出賽去試下呢匹馬個成績。咁啊2班呢匹馬咧都係穩定嘅嗰個成績。咁我希望咧呢一匹馬喺呢一次呢一組嚟講咧都會有翻啲成績睇下啦。咁所以咧其實我今場第9場咧就會揀到4號嘅武林密碼、8號嘅人和家興同埋6號嘅好有心得。咁啊大家贏多啲。咁啊，呢個時間交翻畀我哋嘅張明 ，thank you。喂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賽馬108啊，係我祖馬龍啊。大家成個禮拜冇馬到，唔知有冇身痕呢？咁啊，啱啱華嘉莎走咗啦，今日啊天朗氣清啦。咁聽日好似天文台話會有少少雨喎。咁啊，唔知最後會落幾多雨呢？不過我覺得就算點落都好啦，都可能係微雨啊咁樣。咁啊，所以應該影響係不大嘅。始終沙田嗰個草地咧，去水係極快，係嘛？咁今次咧就有9草2泥嘅賽事，咁所以你中意玩草嘅朋友就大把賽事俾你玩。中意玩泥沙嘅朋友亦都可以兼顧到。咁今次咧，小弟就揀嚟第5場啦。咁啊，我會中意呢隻4號嘅包裝戰將。咁啊，包裝戰將騎粒潘頓上去，應該都唔會有啲咩好合理嘅賠率嘅，或者可能佢合理嘅賠率係1.5咁樣咯。咁啊，排個6檔試閘又乜都試晒俾你睇㗎。根本隻馬就係好似有無限虛分咁樣拉住翻嚟，都贏你幾個馬位。咁呢啲馬我諗都好難攻擊。咁如果你話賭開冷馬嘅朋友，咁點先算呢？咁可能都會有啲冷門嘅配腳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嘅。咁啊，畢竟啦，呢場都係3T 頭關啦，亂就梗㗎啦。咁啊，不過我會覺得呢一場係膽易腳稍難啦。假設你要想攻擊包裝戰將嘅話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可能啦。咁啊，或者咁啦。咁如果想追求些少賠率嘅，咪搏下啲冷腳咯，玩下3重彩啊、4重彩嗰啲。咁啊，提供幾匹馬俾大家。正路嘅2號辣得準呢隻馬咧，佢上場贏翻嚟啊，有餘未盡。咁我覺得呢咁好狀態嘅馬，今次有1檔，咁啊點都要拖 Q 噶啦。咁啊，冷門咪試下咯。3號啊，沙張奇星。咁啊衰啊！呢隻馬排10檔，其實試閘都冇乜嘢俾你睇到啊。不過五棚子好多時都係咁，即係有幾多會俾你睇到啊？收埋咁樣，究竟佢係有斤兩收埋，定係其實隻馬未得咧？
未知嘅。不過如果有合理賠率嘅，咪不妨跟進一票咯。仲有6號啊，金匯千歲。我斷定呢匹馬增程係一個善意嘅操作嚟嘅。前2場跑1000咯，咁2場都入到 Q。咁今次增程究竟會唔會有更加多嘢俾大家睇到呢？簡簡單單啦，今次包裝戰將單膽。2號辣得準，3號沙將奇星，6號金匯千歲，3匹配腳俾大家，有冷有熱，祝大家好運。好啦，聽完啦，祖馬龍同埋 Double 嘅心水咧，就到我嘅心水啦。我嘅心水今次咧揀咗第10場嘅，呢場咧就係第3班嘅1400米。首先係揀2號同樣美麗呢匹馬咧，佢係一隻即係都幾難贏嘅折扣馬，即係講初喺香港嘅時候。不過咧，佢上季尾啦開始加翻眼罩啦，個競爭力咧就增強咗唔少啦。去到季尾嗰場係贏咗啦，跟住咧今季初場咧直情係贏咗場跨季嘅孖寶添。呢一匹馬咧上次贏起上嚟咧，表面就以為賺個慢步速啊，但係其實以當日嗰個嘅 A 欄去講咧，根本上咧貼欄自己走嘅馬咧，唔係話賺形勢嘅，所以佢係根本都係蝕咗形勢而贏嗰場頭馬。嗰個頭馬水準咧係值得咧調升翻啲嘅。咁而呢匹馬咧，雖然話今次孭翻個磅重啲啦，個分亦都加咗啦。不過如果你睇翻佢喺前季嘅賽事咧，高分啲嘅時候咧，都係孭個重磅係緊輸嘅啫。所以咧而家咧，既然咧喺香港識贏翻馬嘅話，呢啲馬咧係有機會繼續爭取成績嘅。跟住另一匹馬咧就係揀3號非凡豪傑。呢匹馬上季初就喺谷草贏啦。不過佢季尾嗰場贏田草1400米，如果你對一對嗰啲對手嘅級數咧，會知道嗰個頭馬水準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而呢匹馬咧，賽前嘅試習咧，亦都好對版。雖然話馬仔細細要孭個重磅，不過佢上季咧都喺4班嘅時候咧孭個重磅緊輸嘅啫，都證明咧孭得起磅嘅。呢匹馬咧係呢一場嘅我嘅心水第2選擇。而呢場咧我就好簡單嘅啫，介紹2匹馬。分別就係2號同樣美麗同埋3號非凡豪傑嘅，可以投注對碰 win 之餘咧，亦都可以買下 Q 啊或者位置 Q 嘅，大家不妨參考下啦。好啦，節目嚟到呢度啊，亦都再提下大家啦，大家就除咗撳個訂閱掣之餘咧，就係 share 出去啦，最重要俾埋個 like，亦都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嗰度留言嘅。節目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。